我見過有一啲嘅細路仔咧去參加呢一啲嘅訓練同埋培訓嘅時候咧，都有咁樣嘅説話講嘅，就係話父母家長咧興咗佢嚟，話俾佢聽咧係好好玩㗎，好得意㗎，裏邊咧係有好多嘅好有趣嘅事物。但係結果咧係有落差喺度，佢哋咧就好憤怒啦，情緒好高漲，甚或咧表現出咧佢哋自己咧係以後咧都唔相信咧家長嘅説話。嗱，其實咧我哋家長嘅苦心咧係知道嘅，但係與其我哋話俾佢聽好好玩或者好有趣，倒不如咧我哋就同佢講，老老實實話俾佢聽，就係嗰個活動咧嗰個嚴謹性，佢嗰個挑戰性係喺邊一度，而對佢嚟講咧係有咩幫助，同埋咧對佢嚟講咧係有啲咩嘅意義。而且有一啲嘅家長咧亦都同我講話，蕭老師可唔可以咧佢完咗個活動，我有一啲嘅鼓勵有禮物俾佢，可以嘅。但係咧唔應該長期咧都係咁樣，我哋應該咧係喺開頭嘅時候有呢個鼓勵，慢慢咧就俾佢知道，如果佢喜歡呢一個活動，同埋佢得到當中嘅益處，佢繼續願意去參加咧，就由佢自己咧主動咧係嚟到參與嗰啲嘅活動。咁所以咧唔好咧過高同埋過重嘅一啲嘅禮物咧係用嚟做鼓勵。呢一個咧我哋喺家長鼓勵細路仔參加活動嘅時候係值得注意嘅。